咁佢份合約就要簽名啦。睇下有冇花啊！呢啲花係咯，呢啲係咪流啊？兩啊嘛？係有咯。哇！嗰隻嗰個鏡好細，卡落就啲咯，卡上去，卡上去後波，直接問先。我咧，哦，就主要個鏡就啦。咩？個鏡細啲嘅要搞呢塊鏡。你知唔知我先？知唔知我？跟住個車出嚟，跟住個車咁出口呢度就轉，好出得喺嗰邊，唔車，好啦，翻返嚟，好啦，再轉咗，睇下有冇車先，好 keep 住呢條線啦，唔咁快。鬆翻啲油唔咁快，再直行慢啲，慢少少，唔使行咁快。得唔得啊？要停啦，住啦，停啦，係啊，慢啲喺度住睇車，冇車就出得，我哋左，慢啲唔咁快，太重油啊你，冇咁急啊，係啦，跟住。睇翻攞翻條線，攞翻條線，係咪好嘅？靠左嘅係啦，太 short 喎，算啦，慢慢食過，唔好咁急。啲啖油過呢個大車先，係啦。係啦。過埋，係啦。跟住 Benz 呢啱啊，同 Benz 前面距離貼幾個距離啊？摸熟下啲路先，冇黐得埋，係啦，跟翻住個距離，睇下，回旋處係啦，冇車出得，係啦，慢啲，太重油佢，係啦 ，smooth 少少。因為冇需要車，唔使啦，因為你學神咁樣，唔使咁樣，你60都差唔多㗎啦。呢度唔使特別快，唔使咁快啫。冇車吸油，因為你上唔到路。你先等，慢慢係咯，睇定每人就你可以再慢少少過先去。我哋 keep 住呢條線，跟住我哋紅綠燈又靠右上條公路。好過得係啦 ，keep 住係啦，啱啱呢條 keep 唔使呢條線，我哋 keep 翻外線得嘅其實，外線。冇咁氹嘅，尤其是呢啲咁斜路咧，冇跟咁近，因為前排有時開車會留後嘅，有少少留。所以你一陣啊開車呢跟住要俾啲油啊，如果一鬆就俾你。好，即刻我哋係啦，準備加速啦，轉埋一彎，轉埋一彎先，係啦，同埋啱就吹嘅要，一冇車就出嘅要，因為啲好窄嘅好少㗎，冇車出啦，好 good， 係就係咁啦。咁啊，我哋 keep 住80 below 80可以記住啊，唔好太快啊，因為啲車過好多。
特別甩地又唔會甩地，你唔好對吹未先啦，收啦收油啦，前排收俾你㗎嘛。咁你去到先得就，有時大車咧唔好跟咁近，因為睇唔到前邊。有大車你盡量唔好跟咁貼，因為你俾分多啲space先。都冇所謂，吸入去咯嚇。哇，好唔得，呢個太 sharp 啊！再近啦，得啦，都太近啦。睇唔到啊！完全睇唔到前面係咩，前面嗰搭車咧有時撳唔切，你收唔切嘅。靠翻多你嗰邊，好太埋呢我呢邊啊，太黐埋我呢邊嘅嘢。係啊，慢慢要速度，繼續啊，轉翻中呢度有啊，呢度係啦。前邊開嘅成呢度。睇我嗰個油箱喺邊度？普通嘅啫，普通嘅啫，入400蚊啦。我哋又揸咗去環州工業村附近啦。呢度咧，練泊位又幾好嘅，即係呢度為例啦，可以練到 S 位。咁佢有啲 local 咁啦，即係可以易學少少啦，易揸少少。同埋呢度有 L 位，咁又可以練到。同埋有啲雪糕筒咧，就方便可以做一個好似路障咁咯。咁又介紹好似呢個。喂，咁嘅意思啦，PM 㗎嘛，合作款。係，停，得，我唔到啦，撞啦，撞晒啦，出翻車，退翻前。好難睇，好難，因為我嗰條私處咧，頂我睇唔到，我睇唔到。係喎，鎖翻嚟喎。我哋過埋巴士個靠轉左啦，轉左呢度，轉左，跟個字。呢度好多車啊，好多死車㗎，一日。其實如果 S 你狗細真係，基本上個人一行一踏入斑馬線就兩邊就停嘅喎。睇下，就睇住人啦，人衝出嚟就要時，摁個髀㗎，佢衝出嚟即刻就真係唔睇咩㗎，睇咩㗎，睇死。跟
業前面我跟住咗。轉右喺前面，不過嗰路好 tricky 嘅，呢邊有車入，嗰邊有車轉，嗰路可以要小心啲，你知嘛？慢慢嚟啊，個車入邊。我未行過呢度，轉去到 U turn 咯，睇住話你而家有車唔好行先啦，喂！而家冇車唔行，而家有車行。過埋呢架，過埋呢架先，過埋呢，唔係過埋呢個黑光。響後冇㗎，係要呢個換掉後嘅響後。有機會，我哋啊都夠過嘅，慢慢過夠過，慢慢啊，係慢啲，我慢啲，爆貼喺度，係咯，轉咗。喂，我唔使要啱，挨埋咗，啱完之後啦，係啦，呢度，要俾水，就係一直打就打，係啦，就打左得，打睇車。冇咁近，開翻少少。大車睇，係啦，喺度練下三對太先嗰度太唔係長啦，你手睇到條路，睇咗咩事先？就咁得，喂，前啦，好，最後啦，好，收咗，啱啦，好，有十號，好啦，OK。OK，收得。準備去還車。係啦，呢個迴旋處鬥，不過個位又要複雜，慢慢揸。經過第一出口，駛出迴旋處往荃灣西站、荃灣中方。跟住你轉咗馬間，慢慢跟住嗰個點啊？打入去。係啊，佢哋打翻呢度，等下。你去到打個燈入去。